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嘅 Get Dressed with me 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同阿 Lun 嘅約會日啦，所以我就準備咗2套嘅穿搭嘅。咁第一套咧就係一個都市幹練風嘅一字肩啦，襯埋一個好利落嘅闊腳褲。港女咧就好擅長用手錶咧呢啲咁樣嘅配飾啦，嚟平衡翻啲基礎嘅單品嘅。咁咧就帶翻我啱啱入手嘅呢一個璽佳嘅隨心動手錶啦，咁樣咧成個穿搭咧先至係完整噶嘛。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圈嘅鋯石，你睇下佢幾咁閃，錶盤咧係鏤空嘅，就好靈動，襯上咗佢咧就多咗啲溫柔同埋貴氣。第二套咧就係輕熟嘅優雅風啦，呢一套咧就係黑白，但係咧佢有露膚度啦，所以就冇咁單調嘅。手錶咧都依然係好襯噶，仲可以一錶兩戴啦，咁佢錶鏈咧就可以直接拆開啦，做一條手鏈啦，單戴手鏈都好好睇。咁呢2套嘅穿搭咧，你最中意邊一套呢？我最中意嘅咧都係呢一隻璽佳嘅 bling bling 轉隨心動手錶，無論你係送俾人又好啊，自己用都好咧，都好唔錯嘅。有時候咧穿搭咧就係爭咁過呢一個咁亮眼嘅單品。我要去約會啦〜